咁咧就黃碧雲議員。主席，其實咧即係我想問係關於個蚊啊滅蚊嗰啲措施啊。咁但係市民咧啲蚊咬佢，佢就係知有蚊咬佢，佢唔知嗰啲係咩蚊嚟嘅基本上。咁如果我哋要滅蚊都唔會淨係揀白紋伊蚊嚟滅㗎嘛。咁所以就係即係我哋講一般嘅蚊患啦。咁我咧就喺啟德嗰邊咧就好多居民咧即係同我投訴，其實講咗好耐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小學生。佢咧就成身都咬到飛起，俾啲蚊圈住嗰啲就係嗰啲蚊爛，由肚臍、身、腳、手全部都係。咁啊唔單止小朋友受害啦，咁啲大人都一樣有事嘅。咁呢位咧就係一位女士，咁佢淨咬到成隻眼，你都見到個眼皮嗰度淨腫晒、脹晒，即係成隻波咁。係嘛，主席？咁呢個咧其實我哋都約過食環署啲同事傾㗎。咁我哋都去嗰條村嗰度了解佢啲管理公司。咁房署咧，基本上就將呢啲管理咧就外判咗出去俾出邊嘅私營嘅管理公司。管理公司佢哋嗰啲滅蚊其實係咪到位咧？即係咪有效嘅咧？其實即係我唔知食環署有冇去睇下佢哋點樣做滅蚊嘅。佢哋雖然話有啲儀器喺度放啲唔知乜嘢波啊，即係音波咁要嚟滅蚊。咁我都去巡過屋邨啊，睇下佢邊度有積水啊咁但係始終咧，即係搞嚟搞去都未搞得掂。咁我唔知道，即係政府係打算點樣做？即係譬如喺屋邨內，咁可能就係即係食環署好似就唔管咁啦。即係我想問就係食環署會唔會可以都同即係房署同埋管理公司講，即係究竟佢哋嗰啲滅蚊措施其實係即係咪正規嘅？譬如我見到佢哋話點樣巡島上到天棚，我同佢上到屋邨天棚嗰度睇，係有一啲嘅積水喺度。咁佢哋點做咧？佢話佢塞嚿番梘落去嗰啲積水嗰度。咁佢話鹼性啊嘛，咁我可能就咁樣滅蚊。我話我都好似未聽過用番梘滅蚊嘅喎。即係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咁即係食環署究竟點樣可以提升？究竟管理公司啊、房署啊等等社區嗰度啲人嗰啲滅蚊措施，同佢 check 即係俾個 checklist 佢對下，究竟佢點樣做滅蚊？搞唔掂嘅話，可能你係要話俾佢聽，你應該點做先得㗎喎，或者你要幫手一齊去做。咁仲有咧就係咧屋邨範圍以外，咁嗰啲應該係食環管㗎啦嚇。咁好多咧啟德周圍就係地盤嚟嘅，建築地盤、沙中線嘅地盤啦，跟住仲有好多工地嘅地盤，嗰度亦都係有積水。再遠啲又有啟德河。咁究竟嗰啲係點搞嘅咧？而成個啟德區咧，啟德屋邨嗰邊係冇嗰個有蚊產卵器嗰度去監察嘅，只係去到啟德郵輪碼頭先有一隻。咁我想問就係，我都其實同阿局長講過，點解唔喺近屋邨嗰邊都裝一個有蚊產卵器即係 monitor 即係睇下究竟屋邨嗰邊，因為而家2條屋邨已經落成啦，嗰度有幾萬人住，即係咁樣咬法，我落去咧我都唔敢着短袖衫咁滯，因為真係咬得好金。咁點搞咧？咁局長，主席，我請食環署嘅同事首先處理下呢個問題。多謝主席，係食環署咧，除咗日常嘅工作咧，喺公眾地方進行滅蚊之外咧，佢其實咧佢都會定期咧就去巡查一啲屋邨嘅。咁根據法例咧，屋邨嘅管理公司咧，其實佢都有責任咧，就係防止咧就去管理嘅範圍咧就冇蚊蟲滋生嘅。如果係發現咧有蚊蟲滋生咧，我哋啲同事咧都會採取檢控行動㗎。正話講咗啦，我哋啲同事咧都會定期去巡查嗰啲屋邨。咁除咗我哋會俾一啲專業嘅意見點樣去防蚊啊、控蚊之外咧，如果發現有蚊蟲滋生會檢控嘅。咁另外地盤咧，我哋啲同事咧都會定期去巡查嘅。如果發現咧除咗俾我哋嘅意見話點樣去控蚊滅蚊之外咧，我哋都會咧係發現如果有蚊蟲滋生喺地盤咧，咁我哋嘅承辦商咧我哋都會檢控嗰個地盤嗰個承辦商嘅。多謝。阿余生黃議員講咗2點，你冇答佢嘅喎，即係第一點就係嗰啲外判係咪有效咧？咁你話曾經檢控嘅，咁你有冇記錄過？即係你哋檢控過嗰啲外判咧？呢第一樣。第二樣就係講緊地盤，嗰間啟德嗰個地盤就唔係講緊一普通你點做。咁你啟德你點做咧？即係個滅蚊器係咪夠咧？咁你即係如果當然啦，你唔答佢，咁我哋咪喺食環嗰個 panel 嗰度再跟進係嘛？你哋有冇回應？我多謝主席。咁我哋其實日常巡查嗰時咧，都會留意翻咧佢哋做。又唔係講日常嘅，淨係黃議員嗰2點啊，有啊有，冇就冇。你話你冇做到冇記錄冇記錄咯？我手頭冇嗰啲檢控記錄，咁我啟德咧係。啟德個地盤咧，黃議員又講緊啟德個地盤。你會唔會？黃碧雲議員，你真係過咗時間，幫我等佢答我，同你跟翻。
啟德主席你有冇啊？我建議即係嗱，因為其實呢種情況咧喺唔同嘅區都會有發生嘅。我同18區區議會開會嗰陣咧，亦都有一啲部分區嘅即係個區議員咧，同我哋提過一啲地方特別嚴重嘅。咁所以咧呢啲情況咧，我哋唔能夠排除有咁嘅情況嘅。咁如果有的話咧，大家俾一啲例子我哋咧，我哋就會去跟進。啟德係一個例子，或者黃議員你第二類。得我哋會啊，我哋聽到邊個地方咧，我哋會跟進。好，陳偉業。